第一個練習開始啊，就唔係唔係放聲，你放聲咧，呢力就推大啲。我哋第一樣嘢咧，存在得嚟有個深度。嗱，仲要喐住佢咧，等佢條路打通。呢個氣息集中一定係先咧，識收細先啦。你咁啊入唔到，入唔到嗰個氣息咧，不特止，佢仲喺個牙骹框住你咧，呢個先係問題嘅根源。因為佢點講？我哋話聲真聲假聲咧，其實係個聲帶嘅狀態。你如果我一開口都冇用，因為佢係一個真聲嘅狀態。但係我要鬆入唔使轉音住㗎，唔好成日掛住轉音。你攞氣息嗰個樣咧，仲要咽喉位帶入咧，就框住咗牙骹。嗱，同嗰個狀態，喂，你要睇下你個配對啦，同有咩分別咧？係啦，嗱，呢個唔同㗎，你同已經唔同咗啦。個人咧真係可以放鬆得到咧，我就覺得係易啲嘅，即係咧我哋會領會得到。所以咧，你平時咧就唔係單練唱首歌或者練哆唻咪發蘇發咪來哆，而係咧一埋頭咧，即係為我哋嚟講，嗱，你好似做其他運動啊、熱身運動啊、拉筋啊、體操啊呢啲瑜伽啊，即係你都係有個預備嘅。我哋個預備咧就正睇下個咽喉位有冇鬆開，睇下個即係嗰個發聲嘅狀態喺因為如果我就牙骹啦，係啦，然後收曬氣聲。嗱，你個動作係其實一路進行緊嘅，一路入緊，一路鬆落，明唔明啊？即係我而家做俾你睇呢一個咧，好明顯，好清晰。佢係慢到好似唔知唔覺做緊，去緊。要喺個氣息底下入，咁樣先叫做嘢。唔好淨係一埋頭哆唻咪發蘇，走緊。係佢入緊嘅狀態中。嗰啲咩？唱住佢啦。跟住咧，其實咧，你上唔到去啦，即係話你喺個水平。即係我拋唔到上海，我知嘅。你唔好淨係知你拋唔到上去，你要知你點樣將佢拋上去。你用乜嘢拋佢上去？用個氣息咯，收細佢。點樣叫做呢個理論嚟嘅啫喎？你點樣令到佢變氣息？放鬆個人集中一點。你其實又係講緊，你氣息嗰點啊嘛？你要喺集中咗，你先出後面嗰音。我咧覺得錄音咧，我就即係我俾佢嗰個旋律拍子追，我俾佢追。所以你平時要練咧，其實最重要係練嘅氣息。你對首歌咧熟唔熟？嗱，當然你要熟啦。你正話講啦，你練咗好多噶啦嘛。其實你對首歌咧就唔係唔熟。你個發聲系統就係習慣，有個習慣喺度嘛。我要改你個習慣。嗱，呢個重點咧，真係唔係有恆心去學咧，都唔知有啲咩係需要毅力嘅。即係做嘢有決心有恆心夠㗎啦，係咪？我日日做㗎咯喎。喂，仲要有個叫毅力嘅嘢喎。
係咪呢樣先係難關嚟嘅？所以你其實而家呢個階段嗱，係個個階段嘅。就算我學緊唱歌咧，都一個個關口咁樣去面對啊，唔係話一明咗條路就好順暢，冇呢回事。明唔明？就算我而家教學生，喂，你5級 pass， 6級、7級、8級 level 3啊，人哋要求你唔會再用 level 2、level 1嗰個要求，要再提升你嘅能力㗎，係咪？嗱，你到呢一個階段，你要提升嘅能力係咩啊？練到氣息咯，就氣息快啲集中啊！咁咧嗱，所以咧翻去個前提咧，就係我淨係講你個長音。係啦，第一咧，話我啲長音嘅音準我都知嘅，我 hold 唔到嘛，我都知。呢個又係理論先，理論下先，點樣令到個個長音 hold 到嗰個？用個氣息去做咯。係啦，咁點樣個氣息先係叫做緊嘢咧？答題，答題。集中去一點。即係一路啊嘛，係啦嗱，係啦，呢個強化先係你最重要嗰個根源。一開口就唔應該喺即係出邊入㗎啦。清晰氣聲。第二下咧，頭嗰3個音，係鬆落。嗱，呢個未做得到。其實3個音咧，嗱你做咧，你就2隻手試下。唔好扯。搞清楚呢邊。係啦，嗱要強翻。對呢樣嘢要清晰，係頭嗰3個音。嗱，咁啊轉咗角隔離㗎啦。竟然冇氣都 OK 㗎，明唔明？即係你總之你混啱條氣。係啦，嗱，你其實咧，我隻手擺呢度，我就唔係靠個人，唔係靠個人，係隻手呢個點同呢個點嘅感覺裏邊咧，好似掹住條橡筋咁啦。係咪？你話嗱，我哋話打喊路，你一路打緊喊路係打開嗰下，你冇呢個動作，冇呢個，呢個幾時咧？唱晒。接受。明唔明？即係嗰個打喊路嘅意義喺呢度嚇。出嚟，唔夠。又細啲。喺個共鳴腔嗰度兜嘅，即係呢個動作咧。我而家手形狀嗰個咧，係你 keep 嗰個嗰個運氣嗰個運去邊，唔係個頻率喺度計120幾百，唔係嗰個頻率，係你運氣嗰個兜咗去邊，個共鳴腔邊度。係啦，嗱呢樣嘢咧，你呢一堂咧，即係攞到個重點咧，你留意你呢個頭腔啊，嗰個發揮。但係入唔入到頭腔咧，就係你嘅氣息，同個咽喉位嘅氣皮一路打開得嚟咧，要喺氣息度。
手嘅氣息由細，係唔好兩隻手啊！因為你掛住你要打開口揾㗎。由細由細，你都未夠數，你就縮啦。拍下先，攞實個清晰個頭殼喺邊？係。嗱，你一轉嗰下咧，你嗰個動作唔啱啊！要係啊！係咁，你先叫托嘅認樣。嗱，個名係位置嚟㗎，要認嗰個樣，明唔明啊？嗱，頭腔嗰個樣，你呢啱啱你做呢幾次咧，我聽到你有上嗰個樣。你要熟習下，俾翻個樣出嚟嚇。